跟住到 Chem 1 Pair 1A 第31條題目啦。咁咧佢就問你邊句 statement 咧係正確嘅。咁如果個 system 嘅 volume 係下跌咗，咁 volume 下跌咧有兩個影響。第一個影響咧就係令到個 pressure 個壓強上升啦。第二咧就係令到個濃度係上升嘅，即係無論你係 SO2 啦、O2 啦，定係 SO3 咧，個濃度咧都會一齊係上升嘅，係啦。咁就望翻 Statement 1先。咁 Statement 1咧佢就話啦，呢個 Kc 咧個 value 係增加，咁呢個就一定唔係啦，因為呢個嘅pressure 啦或者 concentration 嘅上升咧就唔會影響到個 Kc 嘅，Kc 只係會受到呢個溫度所影響，咁所以一係錯嘅。而咧佢就話個平衡位置咧就向右移，咁呢個就啱啦，因為咧就今次咧你對比翻嗰個 number of moles of gaseous reactant 同埋 product 去睇翻嘅話咧，咁會見到個 gaseous reactant 嘅 number of moles 咧係大過個 product 嘅。咁今次 pressure 上升嘛，咁佢應該想盡量撳翻低個 pressure 噶嘛，咁所以咧佢就會向右移咧，就盡量即係盡量去撳翻低個 pressure 咁樣，咁所以二係啱嘅。咁3咧佢就話嗰個嘅 rate of decomposition 咧就增加嘅咁樣，咁係咪一個事實咧？咁樣咁就可能啲同學咧就會話，咁如果平衡位置就向右移喎咁樣，咁你 rate of decomposition 咁即係講緊一個嘅 beverage 嘅 reaction 啦，咁點會增加咧？咁樣咁睇落就好似係錯嘅咁樣，咁但係其實我咁樣講喎，你今次咧你個 SO3 嘅濃度咧係上升咗嘅喎，咁啊濃度上升，咁點解個 rate 會下跌咧？咁樣咁所以其實咧3咧其實係正確嘅。咁如果方便大家理解咧，咁就可能畫個 graph 俾大家睇咧會好啲。咁就我用紅色咧就代表 forward 啦，黃色咧就代表 backward 啦，咁樣。咁然後我當譬如喺呢個位咧，就個 volume 咧就下跌咗咁樣。咁就一開始佢兩個 rate 應該係一樣㗎啦，因為佢就即係佢哋應該係 reach 咗 equilibrium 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佢哋兩個嘅 forward 同埋 backward 嘅 rate 應該會一樣㗎啦。咁之後啦，去到 volume 跌嗰下，佢應該咧就兩個嗰個 rate 咧都係會一齊上升嘅，都一齊會上升嘅。但係個分別咧就係因為咧佢最後咧就因為 pressure 上升啦，就令到個平衡位置係向右移嘅。咁所以咧個 forward 就升好多，個 backward 咧就升少啲。但係兩個都會上升，因為兩個嘅 concentration 都上升咗嘛。咁所以就兩個都上升，但係 forward 升多啲。咁跟住佢兩個咧就會趨向一個嘅平衡啦。咁樣咁就最終咧就重新 reach 咗個新嘅 equilibrium。係啦，咁如果畫幅 graph 出嚟咧就係咁樣嘅，咁所以就即係 option 3咧就好多同學就錯咗啦。咁咧你見啦 ，heat rate 就得28%啦，咁咧就有56% 嘅同學咧就揀到 B 喎，即係佢哋覺得3係錯嘅喎，係啦，咁就呢條咧就少少伏啦咁樣，咁但係咧呢一條咁伏之後咧，咁如果你再睇埋即係你睇白 topic 嗰個 playlist 嘅話咧，你睇下一條片咧就會發覺雖然個 heat rate 好低啦，咁但係又好諷刺地咧，下年咧就出咗條好似嘅題目。然後咧，考評局係出錯咗嘅。